喂，小婉姐姐。係，你好，把聲音好好聽，點樣稱呼你啊？我嗌阿秋。秋姐做乜嘢？秋姐，即係我而家好需要你幫我分析下，因為我呢排做咩都冇晒心情，我仲唔同你傾下，我覺得我快癲啦。咩事啫？啊？即係匿名連線係睇唔到我本人嘅話，睇唔到。係咁嘅，即係我就中意過一個有家庭噶嘛，然之後之前佢同我商量，即係我哋雙方離婚之後，然之後再結婚噶嘛，然之後我已經同我老公已經離咗婚，但係佢又冇離喎，佢而家係拖住我喎。佢冇嚟啊？係啊。咁點解你咁傻嘅吓？點解無啦啦嚟嘅？咁佢冇嚟拖住你，證明呢個人咧係有問題啦，係咪啊？但係小燕姐姐佢對我有好好啊。有幾好啊？即係佢幫我買咗好多金器嘅，即係我同佢一齊有2年幾噶嘛。有幾多金器啊？有30幾萬。買咗30幾萬金器俾你啊？係。咁有冇俾其他啲嘢你啊？有冇買屋俾你？有，即係屋仲未買，屋仲未買。買咗啲乜嘢俾你啊？買咗台車咯。買咗台車，台車供嘅定係買存款嘅？存款嘅。存款買嘅係咪？係。買咗30幾萬金器，台車幾錢啊？台車有40幾萬咁咯。咁你咪有70幾萬？係啊，仲送咗好多禮物俾我啊，就係嗰啲名牌包包啊、手錶啊嗰啲嘢都有。你好靚女嘅咩？即係話仲可以咯。咁你而家擔心啲乜嘢啊？就算你離咗婚啊，你打跛腳都唔使憂啦，打到跛支爛蛋都唔使憂啦。你而家我肯定係，我而家係仲係好驚啊嘛，因為我而家又冇嘢做。你冇嘢做，佢養你係咪？每個月打幾多錢俾你啊？即係每個月嘅話，即係零用錢應該係2-3萬咁多噶嘛。2-3萬，咁你諗乜嘢啫？其實你驚乜嘢啫？你而家啊驚乜嘢？我驚俾我老婆發現噶嘛。你驚俾佢老婆發現，咁你預咗噶啦，呢啲嘢行得山路多啦，總會遇到苦。但係佢同佢老婆係已經係冇晒感情噶啦。個男人有10個男人，有9個男人出軌嘅，都會話同個老婆冇感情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點會搵人屌咧？但係佢同我講過係，佢同佢老婆係一直都係分開瞓啊，都冇同一齊噶啦。你全程24小時監住嘅。我同你講，直播間嗰啲男人，佢想去出軌嘅，佢行去屎坑幾分鐘啫。你問下梁仔啊，佢經常係咁樣，唔係經常係見到啲咁樣嘅嘢，係咪啊，梁仔？唔講啊！吓？唔敢講啊！點解嘅？因為呢啲嘢見慣不怪，跟住反正個個人都唔同嘅。咁我又問你啦，嗱，你行得到咁多夜路，你見到啲契哥仔係咪？啲大老闆係咪？佢話佢唔中意佢自己嘅老婆嘅，佢同佢老婆分開機嘅，你信唔信啊？有啲會真係有嘅，有啲唔係咯。冇用嘅，你真係。朱燕姐姐啊，朱燕姐姐，佢講得真係好真誠噶，佢。有幾多個人係啊？你話同佢老婆，咁佢同佢老婆有冇細路哥噶？有，就係因為咁分開瞓嘅冇感情嘅，點會生細路哥呢？佢係後邊，佢話後邊先，因為佢老婆係之前係幫助佢過去嘅，即係打本俾佢做生意噶嘛。咁你覺得佢會唔會分呢？呢啲千絲萬縷嘅關係，如果佢一旦同個老婆拜拜嘅，咁佢啲財佢啲產係咪要分俾佢老婆啊？咁佢走咗係咪影響佢嘅運某世啊？咁佢點會咁輕易咁樣去同佢老婆分手呢？係你蠢，係你鈍啫。唔係嘅，小燕姐姐，佢話佢即係佢同我老婆有商量話，即係話高考之後就同佢老婆離婚喎，即係佢個仔高考之後。佢個仔而家讀高2啊嘛，然之後佢話
等佢仔高考之後就同佢老婆離婚啊嘛。然之後佢話佢老婆咁到時候都應承咗喎咁到時候佢個仔諗唔開啦，又要讀大學，咁佢又唔嚟。到時候咧，佢個仔儲新抱啦，又驚住影響周圍，佢又唔嚟，咁你點算啊？佢係話即係佢老婆，即係佢老婆已經係應承同佢離婚啦，即係高考之後，然之後佢話咁你有佢仔冇特登咧去求證過佢太太咧？如果冇求證過嘅，我建議你三思而後行。咁有冇？但係佢講啫，我夠講咯，我夠講咯，我要幫助阿梁仔咯，個太太咯，搵個更加好噶咯，冇噶嘛。我覺得佢好真誠咯，因為佢同我講嘢。我想問你，問你一個問題，呢個男嘅身家有幾高啊？我之前喺佢度個公司度做嘢噶嘛。然之後即係我覺得佢收入就係年收入應該係有幾百萬嘅。哦，咁好啦，年收入幾百萬，佢而家我覺得佢唔愛你，你信唔信啊嗱？點解話佢唔愛我呢？因為佢嗱，你聽我講，佢年收入幾百萬，咁你睇下佢老婆開咩車嘅，你睇下佢老婆住咩樓嘅，你租嘅佢老婆住嘅，你隻車40幾萬嘅，佢老婆肯定係超100萬嘅隻車。佢愛你，佢根本唔愛你，我同你講。因為佢幾百萬身家，佢先至俾咗你跟咗佢幾多年啊2年幾，你跟咗佢2年幾，你先至得到個70-80萬，你就好似一隻狗咁樣，佢好似撩狗撩寵物咁樣養下你啫嘛。我咁有錢，我掟幾廿萬出嚟，錢多唔多啊？有冇啲大老細嘅？啱先有個57級嘅，夠唔夠膽連上嚟？有冇啲大老細喺度？有大老細嘅可唔可以連下上嚟啊？做生意嘅冇啊，呢個好文加分，冇拍486嘅。有冇人夠膽？你等等我啊！嗱，我唔知道點解冇人連上嚟啊吓！阿梁仔，梁仔喺度啊！我想問下你，如果你有1000萬身家，你喺出邊養咗隻小花，你養咗隻小花，你俾70-80萬佢，你覺得多唔多啊？都唔多㗎，你聽唔聽得明啊，姐姐？都係得幾個點嚟啫嘛。如果你一千萬嘅話，咁你70-80萬就係幾個點啫嘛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我一我聽到年搵幾百萬，我喺你身上先分20-30萬，你又俾到情緒價值我，你屎都幫我舐埋，笑咩？佢喊啊！段我話姐姐你啊真係我冇笑啊，我邊有笑過？佢啱啱佢喊啊嗰個先嚟㗎，佢唞氣嗰個先嚟㗎。嗱，係啊！唔係我係咪鬧我我聽你咁講，我自己覺得我心好唔踏實咯。你係唔踏實噶，但係你都執咗啦，係咪先？以你而家咁樣嘅消費水平，你有幾廿萬應該好鳩屎好犀利嘅。但係你話你想去到佢太太呢個高度，你冇辦法嘅，你扳倒唔到人哋，因為你冇咁嘅資質，冇咁嘅智慧。你有咁嘅智慧，你就唔會做佢2+1啦。你等佢追逐你啦，你等佢買車買樓俾你啦，樓佢都未買，證明咧呢個男人嘅心目中有個價嘅。佢係咁同我講嘅，佢話因為佢想同埋結婚之後先買樓俾我。結婚然之後咁佢一直唔結呢咁。佢話會同我結嘅，因為之前我未同我老公離婚噶嘛，然之後佢一直同我講要我翻去同我老公離婚先。佢話咁係因為佢唔想同佢老公共用一個窿啊！小燕姐姐，你知嘛？我真係好中意佢噶，我為咗同我一齊，我連2個細路哥我都冇要，我自己有2個細路哥噶。呢個細路哥佢有幾大？有個即係我啱啱走嘅時候，個細路哥先得2歲，而家嗰個細路哥已經係5歲嘅啦，最細嗰個細路哥已經5歲嘅啦。我好難受。你知唔知我點解咁難受啊？因為佢2歲，佢到時候佢2歲大，佢當時候佢仲咁細個，佢就冇咗媽媽，你知唔知啊？
係咁啊，小圓姐姐，因為係我之前係我前夫係咁嘅，因為我發現佢同其他個女仔喺度聊騷啊嘛，然之後我睇到個信息我好激氣，然之後我就拉到行李箱我就走噶啦。我嗰時係諗住佢會探我噶嘛，然之後佢又冇探我，後尾之後我就識咗而家嗰個男朋友，佢對我有體貼又好喎，之後我就同佢一齊啦。你係為母則剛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就算呢個男人對你點樣都好，咁你當時可能冇底氣，但係你而家有底氣啊嘛，你有車，你有幾廿萬，咁你應該仲有存款嘅，你跟咗呢個男人2-3年嘅。但係我之前都有諮詢過嘅，即係如果係即係而家男朋友嘅老婆，如果發現我嘅話，真係好多嘢我係要俾分俾佢噶。係啊，所以你及早慘攬啊，你轉移啊。我相信如果你依家走嘅話呢，佢追唔到嘅，因為呢個男人唔係第一次出去玩嘅，佢應該玩過好多個噶啦，你只係其中之一個嘅啫。咁你咪有幾多，你咪立幾多，然之後着草咯。我想問下你，點解你咁蠢嘅呢？一個咁有能力嘅男人，點解你甘做花瓶呢？點解喺呢幾年時間呢，你唔好似係人哋阿四太咁樣呢，可以呢喺沿途崛起呢，可以擁有屬於自己嘅事業呢？因為我覺得佢對我係好真心噶嘛，而且我真心冇用噶。其實女人最大嘅把戲係自己啊。當你有條件揾錢、有愛嘅能力嘅時候呢，你就唔需要依附任何一個人，你係可以咧逆風而行。女人最大嘅難處就係有個小朋友，有小朋友，因為你係生佢出嚟嘅，佢係你嘅骨、你嘅血。我哋可以拋棄任何人，但係唔可以拋棄我哋嘅小朋友。小燕姐姐啊，但係我真係好中意佢噶。我之前因為我一直係心啊囉囉攣，好唔踏實啊嘛。然之後我想同佢要個 BB， 佢又唔肯同我要喎。咁點解唔肯同你要啊？就係因為佢有所顧慮，係因為你唔值，你仲未到嗰個位置。佢點解可以同佢太太有啊？你只係一朵花，你只係一朵花咋？佢連最基本嘅種都唔願意肥俾你啊！佢都要收翻入去個袋入邊啊，抌落垃圾桶啊！你話佢有幾愛你啊？如果我好愛你嘅，我就肥，我除咗肥，我仲會種。小燕姐姐，我都諗過好多無數種嘅理由嘅，我都諗過好多理由嘅，但係我都覺得我都係想俾機會俾佢，都係想同佢一齊。咁問題係佢俾唔俾機會你啊？吓？佢同我講，一直都係佢老婆喺度逼住佢嘅。佢個老婆逼自己，佢老婆好鋸咗佢噶。你覺得係唔係啊？小燕姐姐，我同佢2年幾啦，我都好難過嘅。即係咁你同你老公咁多年啦，你老公你唔難過嘅咩？你老公只係同人哋聊騷啫，佢仲有老婆。我就而家我心真係好冇甘心咯。你冇甘心係因為呢個男人足夠優秀，你同咗佢，你試圖去窺取唔屬於你嘅東西。呢個男人亦都係嘅，佢喺度精神 PUA 緊你，我俾幾廿萬你有乜所謂啫？係咪啊？我反你嘅啫嘛，我反得起啊嘛，問題係你反唔起啊嘛。我哋都係平常老百姓嚟噶，你唔好試圖去走上咧財團集團總裁夫人呢個位，你覺得你好配咩？人哋嘅太太差得你去邊度啊？吓？我之前都有諗過同佢分開嘅，但係佢又一直咁氹住我。佢氹係因為你受氹，係因為你慕強，你一直想擁有呢個男人。但係你擁有呢個男人，你幾耐冇翻過去睇過2個小朋友啊？你有個先至5歲咋？你2歲嘅時候佢走咗，你仲有個幾大啊？有個係即係我嗰時係1年1個嘅。咁即係有個6個，有個6歲，有個5歲。係好心痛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好心痛。我嗰時我啱啱走開嘅時候，我都好心痛，我晚晚黑都瞓唔着㗎。但係你而家心唔心痛啊？我而家又放唔低我而家男朋友喎。咁你放得低你2個小朋友咩？其實你咁耐冇翻過去睇過佢，你唔難受嘅咩？你可以為咗一個男人可以放棄2個小朋友，喺自己身上屙出嚟嘅10月懷胎嘅2個小朋友嘅何其無辜啊！我哋人一世走向死亡嘅時間，你話好長亦唔係好長，好短亦都唔係好短。
佢哋會慢慢成長，你會錯過佢好多。咁點算呢？我前家婆都有經常打電話俾我噶，經常打電話俾你做乜嘢？佢即係送我翻去咯。佢話細路哥仲細噶嘛，佢送我翻去，然之後佢仲同我講嗰時啱啱好我嗰個細嘅仔啱啱識叫媽媽嘅時候，佢都打電話俾我。我聽到我個仔喺度叫媽媽媽媽，我個心真係好難受噶。可憐天下父母心啊！係啊，真係啊！你家婆咧亦都感受得到。你知唔知咧？好細個，你有冇知道一個雀竇啊？你知唔知道一個雀竇如果媽媽飛走咗，然之後咧佢冇辦法覓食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聽天由命嘅。特別係如果你咧佢而家咁細個，係咪？如果你嘅前夫唔係好負責任，或者掛住去搵食，唔知道點樣教育，咁以後成龍成鳳定係成蟲，我就聽前夫就係天㗎啦。因為佢之前都冇點理噶嘛，冇點理細路哥，然之後都係我一個人喺度帶兩個細路哥啊嘛，然之後佢又好少翻屋企喎，然之後佢翻屋企之後又俾我見到嗰啲短信嗰啲嘢。所以嗱，姐姐，我哋而家咧亦都唔能夠講曾經噶啦，知唔知啊？我點解話唔能夠講曾經呢？因為你有錯，佢亦都有錯，你哋唔懂得點樣去經營。既然都分咗手啦，係咪？但係我建議你多啲翻去睇小朋友。咁至於呢個男人值唔值得你等，我同你講唔值。但係你話我要飛蛾撲火嘅，佢而家俾我嘅東西呢，我係滿足嘅。你可以隨緣咁持續，但係唔會幸福。你唔能夠強求呢個男人呢俾到婚姻你，因為一定俾唔到，除非佢老婆死咗。但係死咗都輪唔到你。我都好難受，但係我而家唔敢翻去見佢哋啊，因因為我前夫都知道我。你唔見佢哋，你哋會錯過咗佢成個成個年幼時期。你以後你會斷咗呢段親，你自己諗清楚。我冇勇氣翻去啊！我而家都唔敢翻去見佢哋咯。好遠嘅係咪？係，而家真係同我離得有啲遠。你冇勇氣啊！我同你講，如果呢個係我小朋友嘅，我肯定會第一時間翻去嘅。之前即係我而家嘅男朋友之前有同我講過，如果係同我結婚之後，佢會接我兩個細路哥上來嘅，同我咁講。你叫佢買間屋俾你先啦。但係而家買到屋都唔係我噶，寫你個名啦。咁萬一俾佢而家嘅老婆知道呢？咁你可以有好多方法噶嘛，你可以唔通過佢噶嘛，可以通過秘書啊乜嘢啊。如果佢有心買俾你嘅，總會有嘅。仲有件事啊，就小燕姐姐，真係我而家真係覺得佢應該係佢之前咪同我講，佢同我老婆一直都唔係一間房瞓嘅咩？啊！然之後上2個星期啊嘛，然之後佢我之前做嘢嘅時候，即係佢公司做嘢嘅時候，我又加咗佢老婆微信啊嘛，係老闆娘噶嘛。然之後我就發現佢同嗰個女人係出去外邊個旅行喎。咁好正常啊，出去外邊旅行好正常啊，姐姐。佢一家3口去旅行，一家4口去旅行唔正常咩？但係佢唔講俾我知，佢同我講係佢要去辦緊一個好重要嘅項目，叫我冇打電話俾佢。然之後因為佢唔想你影響佢家庭啊，姐姐。唔講俾你知，佢憑乜嘢要講俾你知啊？你係佢邊個啊？我唔知佢做咩唔愛，仲去旅行咯，仲要同佢唔愛仲去旅行？呢個係佢嘅家人，你明唔明啊？邊個話俾你知唔愛？佢口上話唔愛嘅啫。阿梁仔，我問下你愛唔愛你老婆啊？你唔愛你老婆嘅，你會唔會同你老婆去旅行啊？我講得未？你講啊！愛啊！佢喺我隔離。咁你哋講啦，你講愛啊，愛佢話。咁我唔亂講嘢啦吓，俾人鬧啦吓。我冇嗌佢去騙錢，我只係叫佢去嘗試下，叫呢個男嘅買套屋俾佢睇下，佢懵丙買唔買？你好啊，呢個喜超顏開，你好啊，你咩見解啊？我覺得咧，呢個咪咪姐姐啊，佢應該會睇佢個仔啊。
嗯，如果以後大咗咧，你仲唔去睇佢咧？佢同你一啲感情都冇得嘅，明唔明啊？我而家就係會寄啲嘢翻去俾佢，然之後同埋即係同佢有咩用啫？你錯過咗佢個時光啊！你要去睇佢，你趁佢佢而家仲有機會啊！佢6歲啊！你過咗2年咧，佢唔睇你嘅。嗯，我覺得佢好慘嘅。即使你撈到呢個男人好多錢啊，以為咁嘢啊？我而家就係想，即係佢同我結婚之後，即係我想自我細路。你個屎忽咩？你都戇居嘅，唔好意思啊，激動。你冇諗啦，唔可能會同你結婚嘅，人哋有人哋嘅家庭啊。你有錢過佢老婆咩？我冇錢啊！你叻過佢老婆咩？你夠段位過佢老婆咩？你個社會關係硬過佢老婆咩？你同佢生咗啲乜嘢啊？鴨蛋都冇隻。佢都唔你諗得咁肯同我美好，生你一直依附喺呢個男人生存咋，而且你唔係同佢白手起家噶，你清醒啲啊！你而家係享受緊人哋原配該有嘅東西。你快啲會帶好你個仔啦！講到我啱痛啊，俾你，佢我而家唔敢翻去啊！我冇勇氣去見佢。你根本都唔想。你要諗辦法翻去啊！你到咗好似我哋依家呢個年齡咁樣子，你就會後悔噶啦。我同你講啦，你有冇經歷過啊？呢個喜顏召開？我冇經歷過，但係我嘅年齡咁。你幾歲啊我冇？經歷過。嗱，倒數第一咪有個人匿名連咪啊！我嘅生活係好單純嘅，好乾淨嘅。喂，倒數第一咪。喊冇用嘅，你喊假，俾我哋嘅感覺你好假。點解假你？為咗個男人而放棄兩個小朋友，你喊有咩用啊？嗱，呢個名州，嗱，阿 Sam 哥你等等嗱，佢就等於鯨魚身上嘅蜆殼，真係嘅。你係寄生於喺人哋嘅身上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只不過寄生，你係一個男人之中嘅你只不過呢個係男人求其一件玩具啊！你明唔明白？嗯。即係你等於你只不過一個係食煙嘅男人嘅打火機，你知佢短暫嘅。你覺得佢會唔會啊？阿 Sam 哥問你，你一個咁有段位嘅男人，我問你啊，阿 Sam 生中生你個屎忽咩？我而家問你啊，如果你係你會唔會話我要你覺得咧？嗱，你一年有500萬身家，你攞20-30萬嚟去俾呢個女人，你覺得多唔多？唔多㗎，佢只係撩一隻寵物㗎啫，你明唔明啊？我爺唔止啊！吓？講極你都唔明嘅，你明？呢2個小朋友你都忍心掟落去陪一件與你無關嘅人，你認為真係好光榮，仲係喊苦喊忽？唔係好光榮，佢係入咗心我好睇唔起啫。你咯，佢係真係動咗情嘅。唔係小月，我好鄙視呢啲女人。你鄙視，但係每個人企喺嘅角度都唔一樣。佢係入咗心，個男人咧就入咗圍。硬辛苦硬艱難都好，你作為一個母親，你忍心掟落2個小朋友咩？你仲好意思上嚟呢度喊苦喊忽？如果係面對面，我兜巴聲你啊！但係我覺得我而家係翻唔轉頭噶啦，因為之前我咩叫我翻唔轉頭啊？你翻嗱，你睇，你唔好漠視林丹，你話翻轉頭，我只係叫你嗱，無論你點樣都好，你呢段婚姻已經結束咗啦，但係一定要翻去睇下2個小朋友。咁至於呢個男嘅呢，我就同你講，你而家呢，你可以跟住佢，但係呢個結局呢都係唔好嘅。你用緊你嘅青春換你而家嘅金錢。如果你有能力嘅、有實力嘅，我建議你自己去揾啲生意仔嚟做下，或者揾份工嚟做下，唔好好食懶做，唔好做一隻金絲雀。你以為呢個男人會一世咁對你好，一世養你咩？
唔會嘅，時光會變嘅，人會變越會亂啊！當個老闆娘知道你有你呢個人嘅存在，你嘅下場好可悲啊！你會死得好慘。大順話賺咗2年70萬，咁係好多人都遙不可及嘅。老實講啊，但係小燕姐姐，我覺得我真係冇面。你有冇聽過啊？我翻我個仔。你平時有冇聽過一針見血？我可以陪你㗎，我可以陪你翻去，你夠唔夠膽啊？你有冇聽過一針見血講一句説話？平時你有冇收聽小燕節目？見好就收，辣到好走啦。嗱，呢個呢，因為你係一個父親，所以呢，你講呢係心有感觸嘅。但係母親佢作為一個母親，其實佢都哭出嚟嘅，佢好難受。我聽得出佢好難受。我唔認可佢嘅小燕。你唔認可，但係我而家勸佢啊嘛，多啲翻去啊嘛。阿嫲都叫你翻去咯，你係咪一次都冇見過呢幾年？佢話佢冇勇氣翻去，到底係咩咁大件事啫？你掘咗人哋祖墳啊！第一年嘅時候，啱開始第一年嘅時候，我有跟過去嘅，然之後我前夫就趕我走。你見佢得㗎啦，你唔使理佢點樣啦。你見佢該見嘅時候你要見，該相處嘅時候你要同小朋友相處。我明。你唔理你嘅小朋友，你嘅小朋友就冇媽媽，冇媽媽嘅小朋友佢好容易學壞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好慘啊！個小朋友真係。冇媽媽嘅問題少年啊，好似我仔喺學校嗰啲問題少年啊，染頭髮啦、食煙啦、溝女啦，咩都有。好難受。有咩平常心？小月，我終於落咗地鐵先感年啦！我唔覺得呢個姐姐可憐，我唔覺得呢個姐姐咩，好似 Sam 哥話事解，仔都唔要，你老公硬衰硬成啊！唔關你兩個仔事，你走嗰陣時係咪應該帶埋兩個仔走？特別而家你有環境，點解你唔翻去湊翻兩個仔走啊？自己獨立養個仔得唔得啊？唔好冇勇氣，有咩冇勇氣啊？嗰兩個係你嘅仔嚟㗎。幾歲？一個5歲，一個6歲，你捨得掉低嘅仲要為出邊嗰個咁嘅男人，嗰個男人好愛你咩？佢寧願將啲嘢肥落個屎坑窿，衝走去都唔俾你，都唔俾你留乜嘢種。呢啲男人愛你咩？我忍咗幾耐啊！我喺地鐵入邊，我唔敢連咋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其實個個人呢都係為你好嘅，姐姐。你翻去見下你嘅小朋友啦。咁至於你同呢個男人呢，你要唔要苟且呢？係你嘅問題。但係呢，苟且嘅利弊呢，你自己權衡下。好啦，冇咁。唔係見啊，係要攞翻嚟養大嗰兩個先至係你嘅小朋友啊！攞人哋你知唔知啊？點解唔可以俾啫？唔可以去呢個咩咁去某院嘅咩？哇！我真係聽到嗰兩個小朋友咁樣冇阿媽，跟你哋覺得都好有道理嘅，我以前我都諗過㗎。你咁樣啦，你唔好諗咁多啦。你叫你一下子就唔會㗎啦，你喳喳翻去見下佢先啦。死口講有咩用啊？咁至於揾嘢做，要自己有能力。你冇能力，小燕姐姐，你到時候你可唔可以陪下我翻去啊？姐姐，你點解冇能力咧？我想問你。你喺邊度啊？金賣晒去咪得咯？我到時候我私信下你咯。但係咧，但係我要做個專訪喎，你自己諗喎。你就有能力，有咩可能冇能力啊？我依家40-50歲，我都一樣做嘢，一樣做嘢。阿小樣去到就一定係專訪嘅。係啊，我會開直播㗎，唔係我要做專訪，我要拍個視頻㗎，真係㗎。一定要㗎。我講俾你聽，姐姐，點解你或者我可以咁樣，我咁樣得唔得？我咁樣得唔得？我見到你嘅時候，我唔露你面，但係咧你要同我講嘢，就係咁樣。露背脊。我考慮下啦，我考慮下先嗌你。戴住墨超，戴住口罩。係你可以戴住口罩，戴住墨超，我可以拉你一齊走。認你唔出，但係乜都好，希望有良知，希望你有良性。我考慮下啦，因為我始終我都係我見死啊！我你可以隨時揾我嘅，你可以隨時揾我。如果你願意嘅，你可以隨時啊。平常心我放你落去你嗰度好嘈。係啊，你放我喺地鐵啊，係咁。冇考慮啦，嗰兩個係你嘅骨肉啊。爛咗阿蘭姐爛咗一支嘅，2盒爛咗一支嘅，賠翻叫佢補翻俾你啊，梁仔，你快啲覆佢。嗱，姐姐我唔拉你講咁多，我放你落去啦。你先私聊我啊。
見過嗰啲有難過嘅話，聯繫客服咧，佢都會補發嘅。好唔好？姐姐，姐姐你咪喊啊！我放你落去啊！哦，好，好，嚟，咁我放你哋落去啊！好，多謝。你私聊我啊，姐姐，如果你願意嘅。好好。點解咁冇良心嗰啲人都有？嗱，我老實講啦，即係如果叫我行去吓，叫我行去咧，我肯定要做節目嘅，大家都知道，係咪係？咁我冇理由唔去做節目嘅，你可以戴口罩嘅，即係好似人哋嗰啲現場調解啊咁樣咧，我可以做一個咁樣嘅嘢。咁如果你願意嘅話咧，我可以拉你哋直播間所有嘅朋友仔7000幾人，你哋都可以做證。如果你哋有乜嘢情感糾紛嘅，願意俾我開直播或者戴咗口罩嘅，我都願意同你哋去嘅。我有情感糾紛啦，我唔戴口罩，唔戴墨超啊。但係唔好去咁遠啊，遠得滯咧，我冇車費㗎吓。如果你哋近近地嘅，我出埋個車費吓；遠嘅我就唔去啦吓。就係咁樣。嗱，放你落去啊，Sam 哥，唔係我揾食啊。我去大陸啊，我去大陸俾你做個專訪啊。我唔戴口罩，唔戴墨超啊。你求其俾啲燕窩啊、冬蟲草啊。係咁先啊。